嗨，你好。喂，你好，姐姐先點樣啊？係，先姐姐你好。你買嘢未啊？買嘢嘛？係啊，我睇下。我有你又花花一啲蚊雞咁陰毒嘅，你咩事啊？唔好意思，我唔係講你啊，我話嗰個俊仔啊，嗰個香港嗰個咧花12蚊咧，佢即刻改咗個價錢啊，好陰險啊！做人做到咁陰險個死仔，你講咧，你咩事咧？哦，有啲事咧想揾小賢姐姐嚟傾一傾啊。咩事啊？係咁樣嘅，小賢姐姐係今日有一件事咧發生咗，令到我好唔舒服啊，唔知點講好。咩事啊？係咁噶，今朝早咧發生咗一件事，到依家未消化到。咩事啊？今日咧，我大嫂咧啱啱打電話俾我，話我侄女咧2個星期前咧去我哋屋企同我個女玩過，就話佢下面咧有一直喺度痕，就問阿大嫂賴咗你哋啊？係啊咁樣嘅，佢問阿大嫂咧，佢話係咪嗰度生蟲？邊個問你大嫂係咪生蟲啊？我侄女咯，即係話問你下大嫂去嗰度係咪生蟲係咪？係啊係啊，啊，嗯。咁然之後咧，佢就話咧，佢上2個禮拜咧去咗我屋企，我家公咧幫佢用手去捉蟲，係話我家公話佢下面有蟲咧，佢仲話係我家公用口咧同佢將啲蟲吸出嚟，所以我大嫂嘅話，我問你啊，我問你啦，係，你大嫂話咩？你講完先啦。我大嫂話同我講，佢話要報警，咁咪報咯，唔啱咩？係咁係啱，就係咧，因為我都未了解清楚呢件事啊嘛，我係聽佢喺度同我講啊嘛。咁你咪交俾警方咯，咁交俾警方咯。咁你既然係咁樣嘅，係咪先？我想叫佢咧，唔好咁急住，我哋先了解清楚係咪？了解啲乜嘢？因為我都未搞清楚，就係我大嫂打電話俾我同佢講啊嘛。咁我要翻去問一問佢，問一問我家公啊，問佢做乜嘢？啊？問佢有冇蟲嚟係咪？係啊，就係咧，我就係咁樣諗嘅。你點問啊？你會？我係咁樣諗嘅，因為我自己都唔知係咩回事啊嘛，我又諗住咧唔好搞到兩家咁尷尬，我就諗住咧唔好搞到大家咁尷尬，係嘛？點解唔會搞到自己咁尷尬咧？嗱，我俾你講呢個問題比較敏感啊，等你本色講啊，本色。唔係，我覺得好少用嘴係吸邊度啲蟲啊，咁核突都吸一籮嘅，你講清楚啲吸邊度啲蟲。佢嗰個細蚊仔，佢話同佢阿媽講，佢話開頭用手同佢捉蟲，後尾佢話我家公話用口去將佢同嗰啲蟲吸出嚟，佢係咁講。你家公都幾識玩㗎喎，有蟲都搞得掂，你家公應該要加號先係㗎。你家公白大褂嚟㗎？啊？係咪白大褂嚟嘅？你家公係咪醫生嚟㗎？唔係。你咁你家公做咩㗎？佢係冇嘢做嘅老人家，佢喺屋企即係。咁佢冇人家嘅，咁佢唔舒服，咁你，其實我都唔想話去講啲乜嘢㗎啦。你講，咁你信唔信啊？我點講咧？我都唔係話好信，我諗住我家公咧，佢係70、80歲人啦，又有病係嘛，高血壓又長期食藥，所以我亦都打電話問我老公，同我老公講，我老公咧叫我勸下我大嫂咧，先唔好報警住。點解咧？因為依家差唔多要過年啦嘛，係嘛？我哋大家咧，多謝阿 Sa 點樣去解決？解決啲乜嘢啊？即係想，因為依家打電話俾我大嫂咧，佢又唔聽喎，我想問佢，你覺得？我就唔知咯。所以我老公話睇下晏啲睇下，再搵佢睇下，再問下佢睇下點樣去解決。等佢翻嚟先，因為佢喺出邊上班啊嘛，做嘢啊嘛，翻去比較遠。佢又唔聽，後尾咧我又打電話俾我大佬。我大佬就話先帶我侄女去醫院檢查。你好，小遠。係。我想問一咪啊，你個侄女係咪侄女啊？係。幾多歲啊？幾多歲啊？7歲。7歲，我諗佢唔識講，但係攞呢啲講大話同佢媽咪講噶嗬。即係我覺得，因為一個7歲嘅細路女咧，一個7歲細路女無端端同阿媽咪講呢啲嘢咧，肯定係有做過，佢先會同媽咪講嘅。咁我想問，你頭先話係今朝聽到呢個消息，而家仲未消化得到，所以揾阿小圓講係咪啊？係啊。但係你今朝到而家，喂10幾個鐘頭咯喎，你點解你唔去揾你老爺咧？佢如果做過有痕跡喺度㗎。唔係啊，點解你唔去問你老爺？你反而揾你老公咁得意嘅？因為太突然啊嘛，我又唔知點樣去處理喎。今朝早去問你老爺咯，去問你老爺咯。問我老爺，佢又出咗去啊嘛，佢唔喺屋企啊嘛當時。我諗話今朝到而家都未翻屋企。
翻咗嚟我就聽我大陸嫂講噶嘛，細路仔可能又或者係有講大話咧，我都唔知㗎，係咪？點樣講大話？我哋都要去對一對一個7歲嘅細路女話下邊痕，嗰個你家公同佢捉蟲蟲攞手捉，跟住後尾攞口捉。我諗點樣7歲嘅細路女都唔識講呢啲大話係咪啊？我唔知咯，所以話我又唔知咪最好報警咯，最好報警咯。我都係想要解決問題嘛，就係俾369去解決咯。你知唔知你咁樣影響個細路女一生㗎？其實我就係唔想報，知唔知啊？點解唔想報啊？如果個女係你嘅，你會點？你係咪同家公有路啊？咪住，你係咪同家公有路？你做咩唔報？唔係過唔過年嘅問題啊！而家一個7歲嘅細路女啊，俾你家公錄咗啊！其實我都係想搞清楚啫，了解清楚係咩回事先，大家先好去做係嘛？如果係細路仔話，如果講大話報369嘅話，係咪好容易嚇親佢啊？你問公平嗰啲人咧，一個7歲細路女會唔會攞呢啲嘢嚟講大話俾媽咪聽？佢識講埋咩攞手，跟住嗰個公佬啊，後尾攞口同佢轉嚟轉去。唔係，我而家問你，嗱咁樣啦，我哋和平啲。我大嫂嗰度同我講嘅，我唔知係咪我侄女講嘅，係咪先？係我大嫂同我講嘅。嗱，頭先又話你侄女同你大嫂講，而家又話唔係。因為係大嫂同我講啊嘛，唔係侄女直同我講嘛。嗱，我問你，不如咁樣，你自己有冇女嘅？我都有。嗱，我問你，咁你老爺咧有冇幫佢吸蟲蟲？有冇試過痕痕地？冇噶。係咯，咁點解佢會綁你個侄女去吸蟲蟲，唔幫呢個女去吸蟲蟲？咁你個女有幾大？所以我話依家我個女係比較細。嗱，我唔理你個女比較細啦。所以我想搞清楚啦，因為呢啲嘢我都係同我大嫂嗰度聽到噶嘛。哇，好嚴重噶啦！你知唔知啊？呢件事猥褻兒童啊！你唔好講呢個話題啊！猥某褻某啊！喂，你好啊！喂，係小燕姐姐，倒數第一位係邊個？交俾警察局。喂，係你好。係姐姐。係你好，你好。因為有啲嘢講唔清楚，我哋想搞清楚啊嘛，係嘛？7歲細蚊仔係好容易講大話，因為我侄女咧上次點樣都唔會攞呢啲講大話咯。所以我就搞清楚先咯，因為你今朝到而家都搞唔清楚，同佢講，你今朝到而家咯喎，10幾個鐘頭都搞唔清楚。咁我又問清楚，咁我問我大佬佢又冇，佢又話叫我大嫂去帶佢去醫院檢查，咁樣一路打電話俾我大嫂一路又唔聽，都唔知係咪去咗醫院。其實我都唔想嘈噶，我淨係想即下呢啲想問下呢啲意見啫。因為啊，問咩意見啊？意見咪報警咯。講句好唔好？你聽我講句。有個7歲細路仔會講嗱，我哋唔需要喺度估啦，因為小朋友講出咁嘅事咧係一件好嚴重嘅事，你唔好理佢真假，你唔好理佢講大話，你先去報369。點樣去揾真相咧？369。其實7歲細路仔嘅話，其實係好容易講大話，因為我侄女咧，佢之前都講過大話。你唔好理佢講唔講大話，如果佢真係講大話，講呢啲嘢啊，係嘛？你要還你嘅家公。我睇到你哋都咁唔咩㗎，咁唔好同我講，我哋都唔想去咩㗎，我哋真係想解決咗問題。你同佢報警嘅話，有咩可以解決得到咩？係咪先？你聽我講得唔得啊？姐姐，你覺得咁樣嘅話，係咪一定要報警啊？係，梗係要，當然啦，講嘅肯定係啦，咁唔通唔係啊？嗱，你聽我講，而家你擔心大人被冤枉個老，聽我講，你而家擔心個老嘢被冤枉。如果我哋去報警嘅話，咁到時真係發現佢講大話，即係報假警啦。你聽我講，係啊，你可唔可以聽我講？你收聲先。我真係講一句半句，你又喺插嘴。嗱，如果係到嗰個369證明嗰個小朋友講大話嘅話，佢會大人都想應該。好煩啊！你先聽聽啊，妹妹，你不如聽聽啊，姐姐。因為我從細喺入邊大嘅，你放心，唔係報假警，你係去反映呢個情況，然之後369會去有佢個方法去尋求呢個真相，佢會還呢個老爺一個清白，呢個老爺都要一個清白噶嘛，絕對冇可能係報假警。你帶埋小朋友去，叫小朋友同369講，佢哋就會去分辨真假嘅。呢一個我哋嘈嚟嘈去都冇用。啱啊！但係我哋係親戚點樣去講呢啲？親戚更加要講。咪係咯。如果你知情不報，到以後爆出嚟，你全家都有麻煩。如果報警嘅話，你覺得以後點樣去處理啊？有事咪要入去咯。處理。我哋都唔知情，我哋都唔知。你唔知情唔緊要，因為小朋友已經同你講咗，同大人講咗呢個問題，無論同邊個講，你都要去報，因為我哋要保護兒童，明唔明白？其實你個內心係點諗噶，阿姐姐，你個內心係點樣嘅諗嘅？發生咗呢件事之後，你個內心係點諗嘅？其實我係咁樣嘅，我諗搞清楚呢件事先，因為我大嫂咧，佢又打咗電話俾我之後咧，佢一路又唔聽我電話，係咪先？我想問清楚到底係咩？唔係，如果我同你講，你聽我講，如果你嘅態度咧係正，即係點講咧係
係中立嘅，你唔會偏幫邊個嘅，或者係你會第一時間咧以小朋友嘅角度去諗嘅。我相信你大嫂係願意聽嘅，你係咪講咗啲唔好聽嘅嘢？梗係唔好啦，因為佢同我講嘅時候，咁佢點解佢唔聽呢？佢同我講嘅時候，我話係咁嘅回事咩？咁我就搞清楚先啦，係咪？梗係將啲問題搞清楚，係咪呢一回事？因為細蚊仔講出嚟，我哋都唔知係咪？佢覺得我喺度維護緊我個家公咯。咁你係唔係啊？其實咧，頭先聽你講咧，你確實係維護你嘅家公，因為你一直喺度講個小朋友講大話。因為你根本你冇能力去分辨呢個小朋友。因為呢個小朋友佢之前經常都有講大話，所以我哋就佢講嘅時候，我哋就要去咩？其實我點樣去回覆佢咧？我淨係想搞清楚呢件事係咪真嘅，係咪先？但係我大嫂佢而家又一路都唔接電話。咁我想問下，咁如果係真嘅咧，咪連你大嫂上嚟咯。咁我想問你，個電話佢都唔接，你話我點回覆啊？係咪先？我哋都係想搞清楚係咩一回事。連你大嫂上嚟啊！係咯，連你大嫂上嚟啊！我都想啊，但係聯繫唔到佢啊，佢唔接我電話。你發信息得唔得？發信息佢都冇覆，我一路喺度。唔緊要，咁你可唔可以去？所以話咧，你哋咁樣佢一路咁樣講嘅話，搞到我哋壓力都好大。所以我都係想解決問題，係咪先？即係想搞清楚先，將呢啲問題好好解決咗佢。大家開開心心咁過年咪幾好咯，係咪先？但係到底係真真正正係咩一回事咧？或者呢個係咪要搞清楚啊？而家你點解決啊？你講啊！你上嚟講到咁耐，你哋好似審犯咁樣審我，其實我都唔係話我。你講，慢慢講好唔好？唔係你咧想解決呢件事咧，係你好好地講，咁你想解決呢件事嘛？人哋講乜嘢你都係打斷人嘅，你一啲都冇聽人哋講嘢，你同佢分析咁多，你根本聽唔入耳。嗱，我問你一句，你上嚟咧講咗起碼幾十句，你要搞清楚呢件事，要搞清楚。我想問下你吧，就憑你係打算點樣將呢件事搞清楚？搞清楚之後，跟住點咧？我哋就係想問清楚係咩回事，但係我大嫂一路佢都唔接我電話，所以我你點樣問清楚？你點樣問清楚？佢已經講到好清楚啦，個小朋友已經講到好清楚啦，話吸蟲，首先係手捉蟲，第二用把口去吸蟲。但係依家你講清楚咩？但係依家呢件事都未搞清楚，你哋好似審犯咁樣審，唔係審犯啊！你上嚟你講咗幾十句啊！你上嚟講咗幾十句，你要搞清楚。我想問你，你要搞點樣清楚？人哋講一句兩句説話仲未搞清楚，我哋都唔會話。佢係話吸蟲同捉蟲，係咪先？咁我哋唔知，搞到我都唔敢。佢一輪嘴啊，三幅被係復讀機咁樣。我問你，你依家咧，你係咪想還你嘅家公一個清白？你係覺得你家公係清白嘅係咪？其實清唔清白，我哋都唔知係咪先？所以你搞清楚去。為咗證明你家公係清白嘅，我家公係咪清白？我都冇講過係嘛？嗱，你聽我講，你哋一路有聲喎，你聽我講，你聽先啦，不如聽先啦，好唔好？大家，你上嚟就要平心靜氣。你想你還你家公一個清白，你必須要報母子。報係冇錯報啊！報啊，真係報啊！呢個係唯一還你家公清白嘅一個途徑嚟嘅，係唯一，因為你冇能力去查。所以我唔想佢報，就係因為要查，要搞清楚。因為佢電話又唔講，我問多兩句佢都 cut 線咯，佢都唔講。你講咗幾萬次啦，成日上嚟話要搞清楚，就憑你點樣去搞清楚啊？唔係小朋友講嗰兩句説話，已經講到好清楚啦。首先用手去捉蟲，再唔得就用口去吸蟲啊！你講嘢係咪聾嘅？真係講得仲未夠清楚啊！咁你咁樣一路咁樣一輪嘴咁樣講，一輪嘴咁樣講，就係冇得俾我講啦。我舉手，我舉手啦。我係想問，叫我去。你等一等先，你上嚟一直話要搞清楚。當我哋問細節嘅時候，你都係唔回答嘅，你都有迴避嘅，你都係三幅屁嘅。咁點樣搞清楚啊？搞唔清楚啊！嗱，姐姐，我想嚟嘅。姐姐，我幫你講一句，姐姐，我上嚟同你講一句。而家唔係你想搞唔搞清楚嘅問題，因為係你家公嘅問題同你阿嫂嘅問題。而家你上嚟要阿小燕姐姐同你搞清楚係冇得搞，你阿嫂要去報，我哋任何人都阻止唔到，明唔明？而家唔係我哋係阻止唔到，我哋真係想叫我老公翻到嚟，再去睇下佢邊點樣去搞。姐姐，可唔可以聽人講？你聽咗人哋講得唔得㗎？你可唔可以聽人講完先，姐姐？係啊，你聽咗人哋講完先。唔係咯，而家我同你講嗱，我唔係審你，我平心靜氣同你講，姐姐。而家呢件事唔係我哋同你家公啊，或者咩嘢問題，係你阿嫂嘅問題。你阿嫂要搞清楚，唔係你要搞清楚。阿小燕姐姐係幫唔到你搞清楚。而家只能夠你阿嫂如果要報嘅，就只能夠係369去搞清楚。你上嚟搞唔到嘅，姐姐。而家所有人講係啱嘅，首先就去報。我哋乜嘢都等369嚟搞。如果係個小朋友講大話，
一定還你家公嘅清白，姐姐，你講嚟多餘㗎，明唔明啊？唔係你係當事人，係你家公同個小朋友，你阿嫂要報你都冇得講。我同你講，姐姐，你最好就你去報，點解呢？如果當你阿嫂去咗報之後，證實咗你嘅家公係有穢咩事嘅呢，你係知情不報，你都有罪。嗱，我唔係審問你姐姐，我係講俾你聽嘅意見啫，明唔明啊，姐姐？小朋友會講大話，如果我講大話，你聽我講埋先。小朋友一定會講大話，但係呢啲大話小朋友係唔識講。你話攞咗嘢食啊、偷嘢食呢啲大話會講，但係呢啲嘢就一定唔會講小朋友，因為佢都唔識呢啲嘢點樣講大話咧，姐姐。你信唔信都好啊，我就講呢啲啦。你哋繼續評論啦。我落咪啊，我俾其他人上嚟評論。如果係我嫂真係報咗嘅話，我家公嗰邊點樣交代？因為我一路嘅話我都好顧忌。你交代啲乜嘢啊？係自己做出嘅，真係搞笑啦！我就唔明白點解你要咁負翻責任噶嘛？嗱，姐姐，我一路都幫住屋企，幫住外家嗰邊嘅，所以我家公呢邊一路都話我成日都幫住外家嗰邊。我嫂佢哋叫起我話，我都有幫佢幾廿萬，係咪先？因為呢啲嘢咧，我都唔想搞到大家唔開心。姐姐，你好啊，唔聽人講。唔係佢而家，你聽我講，你講拍三嫂嚇。而家咧，即係你自己都有個女啊。如果你個女都遭受呢一樣嘢，要捉蟲嘅，你就不堪設想。我問你一句話，萬一你家公做咗一啲咁樣嘅嘢，咁報唔報？報定唔報？如果佢真係有做嘅話，咁佢係佢嘅問題，係咪？睇情況，因為我哋依家都未定係咪佢真係有做呢樣嘢，跟住一輪咗就話係要捉，係咪先？咁其實你打嚟上，而家問你，如果你家公真係有做，你報唔報？你回答 yes or no？呢件事我哋都好難講，我哋又冇親眼睇到。冇難講啦，我就問你，如果你家公真係有做呢樣嘢，做呢件事，我有冇親眼見到你同你老公搞啊？冇。你講下呢樣嘢。同埋一樣嘢，小朋友點會下邊有蟲啊？我問你啊！如果真係有做呢啲咁樣嘅行為嘅，報唔報？如果單純用手去捉嗰一蟲呢件事就冇必要報。哇！一定要報。哇！一定要報。如果有做到啲咩？如果你有咩叫猥褻啊？包庇啊！你講咩啊？你猥褻㗎啦！如果有貪咩犯法，我就唔使報喎。即係你認為係咁樣？係啊，因為佢哋幾離譜啊！如果真係有家公咁大嘅年紀，咁就真就算佢咩事，唔好話咩事啦。我問你，咁你話如果係做咗嘅就報，冇做嘅我日日乜你，咁你點算？我日日乜你？咁係咪可能咁咩噶嘛？所以我哋就唔係，我而家就問你一句話嗱，如果我唔講你個女，我講你係咪？咁我嗱你係一個幾廿歲啦，人哋後生啦，咁我日日乜你得唔得先？我揾個伯父。我估計得㗎，佢日日都俾佢家公乜㗎啦。姐姐啊，都已經乜到慣㗎啦。佢姐姐，我俾個心理準備你啊，姐姐，我俾個心理準備你啊。你個女咧，你自己睇好啲啦。呢個心理準備嚟㗎，日日俾人摸下，你自己個心點樣受？冇可能嘅，因為我哋你覺得冇可能啫。你覺得冇可能啫？呢一個個案已經好多噶啦，有好多嘢話唔埋噶，好多呢啲個案，好多呢啲人打過上嚟講過呢一樣嘢。阿俊哥你好，我同你講，你報同埋唔報係一回事，唔同一回事嚟噶。如果你咁樣嘅話，呢個世界上冇傷害人啦。我日日捉住你，你乜你哋，我哋喺個門口嗰度，我扯你過嚟，我乜鳩窒咗你，勾到你死咁滯，咁你點樣度震啊？我一見到你就綁仔係咪先？佢打上嚟就係唔想報噶啦，好明顯咯。佢嗰個咩啊？佢嗰個姑仔啊，定係咩啊？阿嫂啊，就同佢講得啊，就係信任佢啊嘛。即係俾佢，其實佢阿嫂都係俾個心理準備佢嘅。佢就係想咩反應嘅？啲老人家咧係好記仇噶。如果今次真係你理得佢記唔記仇啊，大佬？我係個女嘅阿媽，我仲記仇啊！喂，大佬，你理得佢記唔記仇啫？做呢啲嘢。阿姐姐咁樣，你咁樣啦。你唔想係代表你嘅意見，你阿嫂想你就由得你個嫂想係啦。有時候咧你個心唔舒服都好，你喺呢度呻下就算啦。冇錯，真係唔好同你阿嫂講啊，唔好叫你阿嫂唔好報啊。咁如果佢報咗嘅，咁你咪捉咗你去，你阿老爺入去踩下衣車咯。你老爺捉咗入去，你反為仲好啦。如果你唔去搞咧，你個嫂咧記仇仲犀利過你。最起碼你捉咗入去，佢突然之間喺個監倉入邊瓜釘咗，咁佢咪分晒啲錢俾你哋咯。
鬼咩？小梗係唔係咁樣諗嘅啦，我哋都唔係話諗住分咩啊？定係你唔捨得你老氣啊？係啊，因為你唔捨得你老氣，你老氣咧又叫你食藥噶咯喎？點解咁緊張個老爺嘅？你明唔明啊？摸佢啊嘛，佢老爺佢覺得冇事啊嘛，摸慣咗啊嘛，所以佢聽到小朋友俾個老爺摸，佢都冇所謂啊嘛。時候咧又要食藥噶咯喎？你聽唔聽到我講乜嘢？你明唔明呢個字啊？遲早噶啦，佢個女遲早有蟲走出嚟㗎啦。你哋一輪嘴係咁講，一輪嘴係咁講。你晏晝有冇入我直播間？你有入我直播間你就知道咩叫食藥啦。因為我唔識得講食藥嘅，佢食藥啊！今朝咪有個伯父咧，佢連上嚟啦。我都叫佢食藥噶啦，督完之後要食藥噶啦，你就唔食，都唔該，藥都唔食，仲走上嚟叫陣，你聽唔聽得到啊？唔似，唔似佢咩我？總之我講埋呢句我落去啦，因為同你講都冇嘥舊氣。嗱，你咁樣啦，你講埋佢啊！我同你講咗嘥舊氣。總之我話俾你聽，他朝君體也相同，咩意思啊？咁咯，他朝君體也相同啊！佢意思即係話咁出名，佢都有個女啊，但係佢唔信真啊！因為佢好緊張個老爺㗎，好有問題㗎呢條女。係啊，我唔係點樣啊！嗱，我唔係話講啲乜嘢㗎啊！呢個姐姐仔。唔係話講啲乜嘢㗎，我話俾你知，就算你幾難做都好，你始終要保住一個中立嘅態度。係啊，所以我話我保持個中立嘅態度。如果真係做咗嘅話，咁我自己都會報，係咪先？冇錯。但係就算摸咗都要報，犯法就犯法嘅。話摸咗係好事啊，關鍵係。如果真係有做嘅話，咁大家都會想維護好我哋嘅以後嘅秩序，係咪啊？如果真係有做，我肯定要報啦。梗係咁，而家都未搞清楚係咪有，係咪先？你覺得摸摸就唔使啊嘛？我知啊，摸摸就唔使啊嘛。唔係一咪啊！你所謂搞清楚咧，唔係話搞清楚呢件事嘅真假，而係要幫你老爺講話。而家你完全你嘅立場就企喺你老爺嗰度，你一啲都冇企喺你。冇結果噶啦，冇好結果噶啦，真係冇好結果噶啦。你係偏幫你老爺。姐姐咁樣啦，你咁樣啦。如果你出現有咩情況嘅，或者係而家你聯繫唔到嘅，你聽日如果聯到你個嫂嘅，你叫你阿嫂聯上嚟，我哋一齊傾傾。好啊，好唔好？因為我都係想大家一齊三口六面咁講，係咪先？係你聽日睇下佢報定係唔報都好，你聯上嚟等我知下個情況。哇！呢條咁嘅人，好唔好？唔係浪費時間，好唔好？好唔好？好啊，好啊。